多女嗰啲咧一齊翻晒去啊，就好似過生日一樣，整翻餐大嘅。給你講個小故事。初二開年，初三赤口，初五送窮。初二咧就開始去拜年，就攞住啲咩咧？啲油果啊、煎堆啊、煎堆碌碌啊嘛，金銀滿屋啊嘛，就拎住呢啲嘢去親戚嗰度噶啦。仲有封利是仔嘅，放喺裏邊嘅嚇。其實咧都係大家去嘗試自己嘅嗰啲手藝。當年咧就係個通訊唔係咁發達啦嚇，無論寫信啊、對電話都冇噶嘛，就靠拜年嗰時候維係住呢個親戚朋友嘅一種關係咯。所以拜年係好重要嘅。後嚟又變咗團拜啦嚇，爸爸嗰邊嘅嗰啲即係一齊飲茶，又係換禮物啦嗰啲咁嚇。而家簡化咗啊嘛，陣時咧就真係一定要去屋企拜。因為我哋嗰時仲喺單位度上班，就係每年咧就係好似你話齋就約好咗，我依家去嗰家一路食蘿蔔糕，家豬。即係嗰時你年初4日開工㗎啦嘛。係啦。咁啊初二有冇禁忌嘅咧？有冇咩講究啊？初二啊開年就可以劏雞啦。食啊！劏雞殺鴨啦，係一個好重要嘅。崔老師就係翻外家，呢個好緊要啦。即係夜晚嗰餐咧就會響即係阿媽屋企嗰度食飯啦。多女嗰啲咧又一齊翻晒去啊，咁啊好熱鬧嗰時。初三咧就係赤口，就容易嘈交。好講究嘅人咧就一般就唔去拜年啦。一般人其實咧都冇乜所謂，親戚朋友其實都有去拜年嘅。初三係豬嘅生日，咁啊即係初三唔能夠食豬肉。人哋生日你再劏豬啊，唔係幾好啊？細路仔嗰時阿嫲教落啊嚇，一雞二狗三豬四羊咁樣一路，所以到而家都仲記得嘅。有啲人就初4就開始做係啊。初5咧就送窮，將嗰啲過年啲垃圾啊咩咧就清鬼晒佢啦嚇。去到初7就人日啦，我記得我哋中學嗰個時候啊，一到初7咧，一定係成班同學就扭埋一齊噶啦，又話去邊度玩啊，或者乜啊都係，就好似過生日一樣，好歡喜嘅，整翻餐大嘅。生日之後初8就開市噶啦嘛。人嘅生日有幾樣嘢，第一就係話佢食嗰啲菜咧係有7種菜。咁咧如果係50年代嗰啲私企啫嚇，嗰陣時仲係未公私合營啊，老闆梗係好開心噶啦嚇。燒炮仗先啦嚇，肯定係發開門利是啦嚇，拜神啦，呢啲程序咧就唔少得噶啦。伙計就肯定開心啊！一段小故事，一個大時代。